今次我哋行雙鹿石澗全潮嘅，我哋去到西灣直升機坪咧就上啦噃。冇耐啦，我去到呢個嘅四疊潭，過咗四疊潭之後咧就夾萬坑啦。夾萬坑行到尾咧就係千絲步，一直上咧就係明幽步，繼續再上咧就係呢個嘅藏幽步，然後去到一線天，再去到井底步，再去到賓曹步，咁我哋就出澗啦。之後咧我哋就行鹿湖郊遊徑咧就出翻去搭巴士一笨。未出發先興奮啊！落場雨先啊，19幾蚊啊！各位團友咧，我哋已經上咗車啦。今日出發嘅地點咧係西灣亭雙鹿石澗啊！西灣亭出發啦，而家。有兩隻牛啊，都行過嚟啊！情緒又話高漲，一個唔覺意咧，我嚟到咗西灣啦，挑戰大自然啦！影埋後邊，咁跳落海有咩感想啊？好正！我嚟到咗美麗嘅雙鹿石澗啦，大家準備喺度落水啦，喂！好臭啊！係咪呢個？我嚟有啲四疊潭之後咧，有啲朋友咧又要挑戰試下啦。白粉就唔見佢試下喎，不斷向上嘅大地在我腳下。哇！呢個叫夾萬坑嘅地方，我哋嚟到咗啦，無論太奇啊！哦 ，action！ 飲一啖咧，精神爽利啊！佢哋仲喺樓下咧打緊卡喎。啊！呢度就係千絲萬縷嘅千絲步啦。好啦，我哋攀爬專家咧就諗住帶我哋上去呢度爬啦。唔好向後望就冇事噶啦。一路爬咧就唔好一路影啊嘛。哎呀！嗱，高手咧係唔會等人㗎，一支箭咁就上去啦。有回音嘅啲，阿叉，好，放飯時間啊！喂，呢度就係明幽步啦，你睇佢企上去，沾沾自喜啊！有咩睇唔開啊，大佬？諗住跳落去啊？喂，你做乜喺度抽水啊你？藏幽步，哇！或者又要爬上去啊？喂，一路迎難而上啊，唔講得少啊！攀爬瀑布啊，好刺激啊！咁輕鬆嘅，好簡單啫嘛。嗱，呢啲係咪牙刷刷咧？而家咧，我哋喺度咧就游繩而過嘅，一條繩就要攀過去啦！喂，老友，你都冇話唔驚險啊，真係。一個瀑布邊打卡咗真係，邊個上嚟啊？打鑊佢，打鑊佢！好啦，又要爬上去啦，真係唔講得少啊！搵唔到手位啊！哇，仲有啊，非常刺激啊！呢度有呢條繩咁樣上，上面仲有一個瀑布，哇，碌角啦呢趟！哇係咩步啊？井底步呢個瀑布咧，絕對冇可能跑上去噶啦！我哋咧搞山路過啦喂，山路都好難上噶。啊，呢條瀑布都要我哋爬兜路行噶啦。呢度啊，我係呢度落嚟啦，查姐。唔好再落出澗啊，豪出生天啊！今次嘅冠軍得主咧就係 Mandy 小姐啦。因為佢都唔使行，唔使換鞋，仲可以唔使濕腳啊！厲害啊！一又1/4小時咧就出到去，哇！行到懷疑人生咧，都終於差唔多望見家鄉啦！你睇下啲人，啊，好攰啊！係緊張刺激啊！等巴士啊！包車。